痛啦。外甥姨攞到隻碗碗嚟嘅時候，我哋就去間等緊攬實我邊個？飲椰更吉定邊個？仲更吉呢個？唔該，有冇整快碗？係喎，你好有禮貌喎！我哋睇下啦，大家幫你問我哋整晒啦。你見唔見姨佢哋係咁有面攞出嚟等待住？小心啲啊！仲隔咧？好仔未俾係咪啊？你嘈過姨都聽到。OK，嘅等住你先。自己碗仔自己嗌。你有冇食咗未？係啊。我依都係。有，我開會。一坐呢度一個。唔該。你依邊錢啊？你都唔使包，你邊邊錢好冇？今日都係熱嘅，同樣慢慢吹吹。魷魚須。佢頭先自己睇完個 menu 話我要魷魚。呢個咧？你係話要魚蛋嘅？我自己揀。唔使擺咁低，唔好同電腦嘢。你試咗少少先，呢隻同我哋嗰隻有啲唔同咧，我唔知你中唔中意。你嗰日我把遮好多碟碟。喺媽媽去走啊！仲有冇兩位？有未啊？係啊，冇落病我喎。幾多包？呢個阿媽嚟。有可能個病，可能阿媽好啦，好啦，呢個要。阿姐坐埋呢度，阿哥坐喺度。真係啊！我哋兩個人。有人執下。你食咗幾包麵麵？呢個入喺邊度？你有條件就食一齊咯。一個有啦，WiFi。你打我咯。一位係咪？一位呢度。有冇爭你嘢啊？爭可樂係咪啊？生菜。爭核菜，爭可樂係咪？係。齊心啊！係藍汁。藍得。齊心。喂，阿媽係啊，你仔。哇，好人嚟㗎。係啊，買嘢食。哦。多啲咯。香港街市咩嚟？就係講咩嘢number one，喂，跟起嚟。俾少少時間我哋嚇。